我唔中意食咧。同你嘅廣東話一樣白白地。同我一齊試 crumble cookie。我哋今日只講廣東話，但係我啲廣東話麻麻地，但係 Marcus 嘅廣東話好好。OK， 我哋試呢個先。呢個先。呢個係 diet soda。香嗎？香嘅。香嘅。OK， 一齊。乾杯！乾杯！好甜啊！呢個稀稀嘅係咩嘢啊？係黑黑嘅。黑1到10我揀6吧。你咧？6，我5吧。我覺得麻麻地，係麻麻地。我唔中意食咧。同你嘅廣東話一樣麻麻地。你等陣個 cream 係酸嘅，係好酸，有啲食sour。麻麻地，唔好食。黑嘅嘢係咩？個朱古力朱古力派蛋糕有可能。有可能，麻麻地。呢個係咩嘢？朱古力下面係朱古力，朱古力，最上面有啲朱古力 brownie。brownie 廣東話點講？菠蘿泥。掰開，搣開，掰開，一打開你睇。我中意呢個黑色嘅餅乾。佢上面有冇咁甜啊？太呢個蛋糕嘅好軟。呢個係硬硬地嘅。How do you say soft？ 軟，呢個好軟。好脆。係好脆嘅。脆嘅。呢個下一個係乾。好香，好香。